哇！真係第一次見到有波機腸粉啊！真係好多年啦，做好多年係嘛？廣東人嘅秘製醬汁，開啟你浪漫的一日啊！咁好，今日又係 Anko 嘅早餐系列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一間菜市場入邊嘅波機腸粉啦。Let's go！呢啲係咪平時你哋同阿媽一齊過嚟逛嘅街市啊？廣東人啲寶藏小店總係會藏喺一啲深藏不露嘅地方。到噃，米漿都係現場磨嘅，一碟齋腸5蚊雞咋？嗰個豬肝加蛋要個牛肉啊，喺呢度食啊！哇，隻豬肝就好足料喎，真係超級大份啊！做嘅呢個就係牛肉腸啊，呢個就係我最愛嘅豬肝加蛋。開餐9蚊一碟咁樣嘅腸粉。啲料足到你真係不敢想象。雖然佢一腸粉皮咧唔算特別薄啦，但係咧佢入邊啲豬肝啊超級足料，見到嘛？好大份啊！入邊廣東人一日嘅浪漫就係從而家開始嘅。我好中意佢呢間豉油啊，啲油香超級足，然之後啲豉油嗰啲鹹度啱啱好，跟住佢超級大份嘅豬肝，佢整完之後超滑㗎。嘢我已經差唔多食咗一半啦，豬肝仲有咁多，係啊，攞住條頸鏈咁樣。而且豬肝啊食落去一啲臊味都冇，你係要牛肉腸啊，好滑牛，9蚊一碟腸粉加一杯豆漿就可以開啟你開心嘅一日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